駛開，車隨車流入車海，流入來精彩，而家先至好睇，接力賽好多，一波跟住一波，一步錯冇得躲，全部都錯埋。佢比心機要盡，佢逼住佢離開，那係沉默跟退讓，麻木面容不改，定係要爭鋒相對，睇下邊個胃口大。同樣係 Benz 4Case UV 跟住冇人睬，係邊位隔離尾啤停咁仲停得好巴閉，不過始終係最威，始終係車來車往車流中起身，憑罪感要係冇亂陣腳，心態要放得穩，可能有嗰種，可能你千祈冇當真，可能冇嗰種，可能現實已經發生，所以係人定係邊個心夠狠，難免刮刮蹭蹭，保險萬零蚊，疲軟步伐，隨意了解之後大膽推測，分不低喊不起，盡調閉與收花，始終分不開喜與怒，愛與受吧。死循環兜兜轉可以壟斷，使乜相認？地下個世界濕亂地上就失安定，所以出到外邊你又睇見啲乜嘢好似又翻轉頭，就係咁嚟得滯慣，入邊外邊成班，入邊死循環，外邊咁少彎，減速限速高速到大家相對嚟講嘅絕對自由冇，車會有設置中間心，佢仲會變老。朋友你始終相信，但唔一定會好。難講清楚嘅嘢，我通常睇人哋點做，諗一套做一套。其實想我都好想可以再生多啲腦，攞命去闖天涯路，橫是幾句變個數，一個手幾個步，一山要比一山高，蒼天收你時日到，成月光陰點去報，千變萬化，有人記心境如花，有人唔甘於事實，有人企到有人爬，有道亦有法，有人犯罪有人查，有人講出二兩金句反駁佢認為冇意義對白，從神腦海以為忘的優雅，竟於他身處浮華，有天大的相差，無憂無慮無牽無掛，冇錯假，歷史膚淺話題也未隨眼淚流下。